埋晒鹽㗎嘛？嘢賣啦吧？中間紅豆，中間紅豆一條係5蚊啊！紅豆係補血㗎嘛？咁樣，跌咗啲。但係呢個咧，大家可能耐未飲過啦，百富路水牛奶啊！呢個好似賣4蚊雞。譬如呢個洋葱啊，幾錢啊？喂2蚊6毫8喎，青瓜平過啱先啊！唔係一樣啊？差唔多，呢啲冇理由會平過㗎。其實唔使咁驚啊，3個幾。平時有麥菜夠啦，平時有麥菜好似幾錢啊？差唔多。其實真係呢度好良心呢個超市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今日係星期日嚇，星期日嘅晏晝，而家係差唔多5點鐘啦。咁啊喺過去48小時之內啦，我哋政府亦都公布咗好多本地嘅病例出現，大多數都係發生喺白雲區啦。不過當然越秀區亦都有啊，越秀區好似係有一例珠江街啊，即係珠江市場附近啦。咁啊，海珠區都有一例。就係喺江南西附近，藍田路啊、江南西啊、子彈大街嗰度附近啦，咁亦都封控咗㗎啦。咁然之後咧，越秀區其實仲有幾個點嘅，但係都喺礦泉嗰邊㗎。咁其實嗰度都算越秀區嘅，但係佢會比較接近北邊，靠近白雲區咯。咁啊，琴日同大家出去過荔灣區睇過啦，一切如常喎，又唔算話好離譜。蔬菜少咗啲，但係今日我哋經過建設市場啊，見到喺超市裏邊其實都係有菜賣喎，價錢冇以前咁平啊！以前最平我哋見過個零銀紙啦，咁而家就可能翻，咁但係正常㗎，都係一個合理嘅價錢，而且係有得賣嘅。咁所以其實我哋覺得都唔需要話太恐慌啦，係咪？肉類更加齊全添啦。所以我哋今日同個老婆去三角市市場嗰度食下啲市場裏邊嘅美食，什麼拉腸粉啊、烤紅豬腸麵啊，各種嘅，我哋出發啦！嗱，而家我哋行緊嘅呢，就係大家比較熟悉嘅陵園西路啦。咁啊，正前方就係中華廣場啦。咁當然啦，而家呢度嗰啲手提電話鋪頭就已經剩低後邊呢幾間㗎啦嚇，剩低後邊呢幾間啦。即使佢哋仲會繼續做咧，都會搬咗上去中華廣場咯。呢條路咧係廣州最多木棉花嘅地方嚟㗎。早2-3個星期之前咧開門嘅，咁而家因為天氣轉熱啦，咁所以佢哋就會凋謝。嗱，啱啱我哋行過中華廣場門口咧，實話實說係比我想象中咧人流係少咗㗎。咁一方面好多人可能要去驗核酸啦，係咪？你唔驗核酸，整你黃碼咁嘅公交車坐唔到啦嘛。咁第二個，你話完全唔驚，咁係假嘅嚇。啱先咧，我哋經過建設新村啊，建設大馬路嗰度啊，見到咧嗰條人龍咧係圍咗個圈嘅。咁如果佢條人龍擺歪啲咧，係可以翻到去東風路啊，因為實在好誇張。嗱，至於面前啦，就係多型啦，多型美食啊！哇，而家變到咁大間㗎喎。以前喺中華廣場翻工嗰陣啊，成日嚟呢度食啊。佢哋咧連大年初一都開㗎。好，我哋終於嚟到三角市市場啦。不過咧，第一眼見到烤紅係關咗門嘅，烤紅係好巴閉啊，星期日關門㗎。咁因為5點鐘啦，我哋都決定食啲嘢先。至於面前咧就係三角市市場啦，你睇下係人少啲喎嚇，係咪比以前好似少咗啲擺街嘅？都唔係冇，都有，但係以前係擺到嚟呢個位嘅啫嘛。咁啊對面就係烤紅啦，烤紅好勁嘅，星期6日唔開門嘅，好似係，唔知係星期日唔開門嘅。咁老婆咧就話想試下三角市裏邊嗰啲美食喎，嗱有呢個腸粉啦。前邊又係亞麻腸粉啦，前邊仲有檔竹升麵添。賣晒啦！我今日好多西米種，哦，一盤都賣晒啦，鹽㗎嘛？嘢賣啦吧？中間紅豆，中間紅豆一條係5蚊啊！紅豆係補血㗎嘛？咁樣，跌咗啲。我哋嚟金平食啦！哇，呢間好有感情嘅一個鋪頭嚟嘅啦。食嗱又有麵啦、腸粉啦、煲仔飯啦、蒸飯都有嘅。嗱，金平呢度好勁啊！佢哋仲會有個名檔喺前邊拉腸粉嘅，一個肉片腸，一個雲吞麵。
啱先喺後邊個鋪頭啊買咗2支嘢，呢個就唔算話好標青啦嚇，大家可能都飲過燕塘，梗係好嘅，燕塘好。但係呢個咧，大家可能耐未飲過啦，百富路水牛奶啊，呢個好似賣4蚊雞，呢個賣3個半。其實佢仲有嗰種咧傑身嘅酸奶嘅，不過可能太張口咧，我哋就冇買啦。咁所以就買咗呢個燕塘嘅，其實係酸奶嚟嘅咯。咁啊，老婆就飲百富路水牛奶，我就飲酸奶啦。我嚟試下呢個水牛奶，其實好抵飲㗎。呢個係燕塘，又係。如果我哋去嗰啲大嘅咩信裏邊咧，15蚊一支啊。哦，鮮奶。差唔多咁多份量，但係呢度4蚊，係啊。一模一樣，冇任何分別，真嘅，真係冇任何分別。有分別就係嗰啲賣15蚊咯。以前唔係，以前係嗰啲。咁我試下個雲吞麵先，我都好耐未食過啦。話説以前咧喺附近上班嘅時候咧，我係成日幫阿出納，明明我係主管嚟嘅喎，我仲幫個出納嚟買雲吞麵嘅。咁啊出納咧叫阿文英，阿文英咧就係一個大我12年嘅阿姨嚟嘅，其實都係長輩。咁佢咧就必須一定要有呢個腩汁先得㗎。係啊，冇腩汁佢就唔食嘅，佢就會黑面㗎啦。咁至於老婆咧就食呢個係咩腸粉啊？我都唔知，豬肉腸粉。哦，喂，好薄喎個皮，你睇下啊！我試件先啦，夾咗就幾薄。有啲風嘅。係啱睇過啦，佢呢個腸粉咧7蚊嚇。佢咧嗰啲做法咧好傳統㗎，係肉碎嚟嘅，咁然之後咧係有加葱嘅，我最中意呢種做法㗎啦。但係咧又唔係好傳統嗰個地方咧，佢係夠晒薄㗎。大家睇下呢度係嘛，薄到，同埋點解做到咁薄咧？因為佢哋主打係石磨嘅腸粉嚟㗎，係啊。嗰啲雞蛋腸都薄，雞蛋腸好難薄。好食啊，好食啊！真係慚愧，我第一次食嘅啫，即係我唔知以前有冇人買過俾我食啦嚇。主打石磨腸粉，真係幾香啊！真係唔嘢少喎。接落嚟我就試下呢個雲吞麵啦。呢種麵底咧似係竹升麵嚟嘅，試咗再講。嗱，佢個麵咧係竹升麵嚟嘅，我之前都講過啦。其實我自己就不是太喜歡竹升麵嘅，但係都夠爽。嗰種鹼水味唔算話好重，但係食得出有㗎嚇。同埋咧亦都有唔少嘅韭黃，但係我覺得最好味嘅咧就係佢嘅腩汁啊！怪唔得啱先老闆娘問我哋要唔要腩汁啦，咁當時我都猶豫過要唔要腩汁好咧，梗係要啦，梗係要，應該係牛腩麵好食好多嘅。咁啊，當然雲吞麵都唔差，試粒雲吞咧冇乜特別嘅一碗雲吞麵啊，普普通通先係最難得嘅。雲吞亦都係普普通通。佢裏邊嘅肉都 OK 嘅，係呢種薄嘅雲吞皮，又唔似我哋上次去財福食到嗰種厚嘅雲吞皮，幾好啊個麵，同埋個腩汁真係幾好，真係遺憾兩個遺憾，係啊應該要牛腩麵嚇。第二個遺憾就係巧紅冇開門，巧紅你未食過啊真係，但係貴咗啦巧紅嗰啲豬腸咧真係 very good 啊，哇個腩汁真係好正。真好味！大家以後嚟呢度咧，記得唔好好似我咁食雲吞麵啦，食腸粉啊、瘦肉腸或者牛腩麵，咁啊飲埋呢個酸牛奶，咁啊還埋個樽。大家仲記唔記得以前咧飲酸牛奶啊？好似呢種樽咁係要還嘅，係咪？咁我哋係零售嘅，我哋唔係包月嗰種嘅。包月你買個卡上邊咪吸個印，你攞一支吸個印嘅。咁因為咧間鋪頭喺後邊嘅阿姨，我同阿姨講啊，我飲完俾翻佢咁咪得嘅。1蚊雞咯，按金1蚊。Hello， 我又食飽飽啦，20蚊消費，幾抵食啊嚇！而且味道都唔差㗎，大家下次翻到嚟啊三角市記得嚟試下啦。咁我哋繼續會往前，哇真係少咗好多鋪頭喎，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睇過我哋之前幾集影片都記得啦。喺呢個位置咧，全部都係嗰啲走鬼檔賣菜㗎，係啊水泄不通㗎，包括前邊呢度都係㗎。咁啊而家咧就真係少咗啦。咁啊最佳咧繼續運營緊嘅喎。我過早幾日先知啊，原來最佳咧其實就東川飯局嘅總公司，18蚊一斤。係啊，你睇下燒鴨18蚊斤，呢啲就平啦，呢啲你唔使驚冇得賣啦，係嘛？再平啲就係啲蔬菜就緊張啲。18蚊隻雞。18蚊隻本地豉油得半啫。
哇！呢啲幾平喎，10蚊3隻喎。38蚊一斤有得唔得？三板啊！得唔得？其實嚴格嚟講咧，前邊呢度先至係叫做三角市市場嘅，就係呢個口落去啦。啱先嗰度叫永盛街市場嚟㗎，都唔叫市場啊！見到呢度都有菜賣啊，幾錢啊？5個半銀紙，哇，都唔平喎。仲有10蚊3條粟米嘅平啲，係嘛？仲有蒜心，哇8蚊喎，菜心5蚊喎，粟米又多人買咧，成袋擺喺度，係嘛？啲水果啊平喎，3蚊雞。嗱，仲有呢啲酸奶幾錢話？10蚊3支。好，咁我哋行過三角市呢度啦。唔多有係超市裏邊有嘅。咁擺地攤嗰啲已經唔見晒啦。我哋轉過去東昌南嗰度睇下嘅，喺前邊往左轉就係東昌南市場啦。好，啱啱行到嚟東昌南街市啦，確實比以前闊落咗好多。點解呢？因為擺菜嗰啲鋪頭咧，嗰啲走鬼檔冇晒。實事求是真係咁講。咁睇嚟咧都只有裏邊啲大細超市裏邊咧先至有菜賣。不過價格咧就冇以前咁平，唔叫做貴啊，我唔覺得叫貴，係冇以前咁平嘅啫。以前咧東昌南呢度兩邊擺到滿㗎，好似呢啲路咁咧，即使嚟到5點都係咁㗎。咁今日就真係少人咗好多啦。前邊有賣蔗嘅，大家以前中唔中意食蔗嘅？好似前邊呢個阿姨咁咧，現成批完啲皮，跟住就揸住咬咯，幾開心。睄下先，有紫蘇葉賣緊，我見到有龍牙豆，有菜心，我見到有菜心。個老婆已經行咗去，我哋快啲行啦。佢話唔喺度賣喎。你話點賣㗎？街超市咧，我哋行過幾個地方啦，都係聖街超市見到有菜賣㗎。我哋先唔好講價格先，最起碼有啊。嗱，譬如呢個洋葱幾錢啊？喂，2蚊6毫8喎，青瓜平過啱先啊。唔係一樣啊？差唔多，呢啲冇理由會平過㗎。係咯，雲南菜心苗6蚊，仲有凍雞中翼8個8，以前好似6蚊嘅啫，係嘛？嗱，咁至於前邊咧，仲有難得一個都唔知算唔算叫走鬼檔喺度賣緊菜。我睄到菜心係7蚊啦，就真係行咗咁耐咧，佢算多嘅呢個走鬼檔，價錢亦都唔算好貴，亦都好多人喺度買緊。啱啱咧，廣州市政府咧開咗會啊，開咗新聞發佈會啦。聽日啲小學生咧就唔使返學啦，暫停1個星期啊。只有一個就係有需要住宿嗰種高3除外，因為佢準備畢業噶啦嘛。其他嗰啲咧都唔使返學啦。咁我女咧又可以喺屋企放1個星期假啦，日日喺屋企踎啦。可能唔止啊，唔好吧，1個星期夠啦，1個星期夠啦，係啦。咁啊可能會用iPad 或者電腦嚟上課咯，線上上課啊，係啊。不過效果肯定係唔會夠有個老師對住你嗰種好㗎啦，咁好明顯㗎啦。我哋又終於翻嚟建設3馬路啦，咁決定去前邊嗰個聖街超市度買少少蔬菜啊。老婆話啲青瓜見到幾靚。嗱，喺超市隔離咧，呢度咪咁多人排隊嘅，咁當然唔係葉行孫，葉行孫冇咁少人嘅嚇。佢哋喺度排隊買牛雜食啊，係啊，呢個阿叔咧做咗好多年㗎啦。嗰陣咧個老婆仲帶住個肚咧，我有時都會我嚟食啊，唔係個老婆嚟食。佢做咗好多年啊，個女今年已經14歲啦，咁大家可以想像到啦。好多人排隊啊，佢係整得幾好味㗎。咦，仲有青瓜賣喎，仲有冇？嗱，有啊，油麥菜。嗱，呢邊又係油麥菜啦，生菜都有喎。油麥菜又唔係好貴啊，3個半喎。嗱，芥菜4蚊，青瓜幾錢啊？3個幾，啱先7蚊啊，係嘛？5蚊嘅咩？我見到好似有當7蚊嘅。買咁少嚿都唔使買咁多，其實。買多2條咯。買多2條啦，青瓜呢啲空口食都得㗎啫嘛，又擺得下，係嘛？擺唔得㗎都。都唔擺得㗎，油麥菜買啲，其實唔使咁驚啊，3個幾，平時油麥菜夠啦。平時油麥菜好似幾錢啦
差唔多。其實真係呢度好良心呢個超市，佢呢啲咁樣一嘢包好嘅。嗰時真係又緊張起來咁樣。唔係你今晚都要煮啊，最主要。今晚要煮俾個女食。粉啊！買完菜之後咧，我哋又決定再買啲粉麵啦。通常呢啲超市仔咧，嗰啲粉麵咧都係好平㗎，係啊。就算唔係因為疫情咧，我哋有時經過都會買，應該喺右邊嗰度。佢哋仲會有米賣㗎，係啊，買米嘅。同埋嗱，呢啲俾人攞晒呢啲。哦，米粉。米粉啊！佢哋啲貨未翻到嚟，呢個係梅州豐順發過嚟嘅。仲有呢個咧，呢個都係梅州發過嚟嘅。呢種幾得意，買過啦咩？5蚊雞一斤，好似係買過喎。嗱，咁至於超市裏邊咧，即食麵係全部都齊嘅，你睇幾滿，唯冇咁緊要，唯獨咧其實係早排啊，即係出咗事嗰個牌子咧，嗱呢啲啊嚇，佢先冇貨嘅啫嘛。呢啲係因為1個月之前嘅事啊，冰麵又有啦，韓國麵又有啦，炒麵皇公仔麵又有啦，係咪？餅乾又有啦，幾齊全。有咩買埋佢嗱，成箱麵都有啊！好清晒啊！呢啲麵就清晒，可能貨嚟唔到嚇。嗱呢度都有啊，嗱又有麵啊，包汁撈麵14個8買，冇咁緊張。咪嗱就係呢啲麵，呢啲掛麵又有12蚊啫嘛，差唔多價錢，唔可以攞嚿㗎。你睇下邊種好食？不過我成日喺可樂都買，好少買呢啲牌。你唔想就可樂都買喺度攞嚿咯，一陣翻到屋企啦。呢掛麵咧好方便㗎，你中意揦少少掟落去食，咁啊煮個麵啊，唔係煮個加隻雞蛋落去又得啊，加啲雲吞落去又得啊。呢個係老王雜糧掛麵啊。食過呢一個牌子。本來2個幾一斤嘅，如果有就冇辦法嘅咧。我哋買齊嘢啦。咁啊買咗唔少蔬菜，成日20蚊有找，係咪？有啲麵啦，有啲油麥菜、青瓜咁嘅。嗱而家所有咧驗核酸嘅市民啊，建設街驗核酸嘅市民已經冇晒。啱先咧排隊係排到嚟呢度㗎，係啊，排到嚟呢度㗎。咁佢哋咧係喺前邊嗰度驗嘅，前邊嗰個小廣場嗰度驗㗎。嗱就係呢度啦，建設街佢哋喺度驗核酸嘅，全部設晒場啦，搞掂咪設場咯。好啦，咁啊同大家睇過嚇，我哋疫情下的廣州啊，咁其實當然同上一次對比起身咧，芳村嗰次對比起身咧，梗係冇咁嚴重嘅，只不過提高啲警惕係好事嚟嘅。好多人都話寧願呢幾日辛苦啲驗多幾次核酸，好過到時第日封1個月啦，係嘛？好啦，咁我哋就約定你下集見啦。咁同埋亦都同大家提示一下，因為始終廣州咧係疫情比較反覆，可能接落嚟幾條影片咧都可能會比較短啲咧，或者唔涉及食物嘅。咁好啦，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